你叫做咩名？我叫明華，要你行特啲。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31歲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。自己有冇小朋友？有。小朋友幾多歲啊？小朋友。幾多歲啊13歲、9歲，同埋3歲。好。咁啊，之前你喺邊度做嘢？我以前做嘢喺雅加達3年。照顧咩人啊？我照顧小朋友，清潔屋企，洗衫、凍衫、買餸、煮餸。小朋友幾多歲啦？2歲。2歲。好。咁啊，你識唔識煮中國餸？我識煮中國餸，好似鱈魚、韭菜、煲湯、煲粥。好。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識煮豬肉。驚唔驚狗啊？我驚。OK， 嚟到香港照顧 BB 得唔得啊？咁啊，照顧公公婆婆得唔得？OK， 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